頭先你係啦，我哋呢個中指嘅呢個中間正中位，呢個咧就叫中衝穴。中衝穴，中衝穴咧，佢咧就叫做咧整穴。然後咧，我哋嘅勞宮穴上次嘅勞宮穴咧，我哋咧就叫做好嘅。呢個咧就木，呢個咧就火。咁我哋今日要教第三個穴位啦。第三個穴位咧就喺我哋手腕雲雲嘅正中。呢度咧有個穴位咧就叫大陵穴。大陵。咁啊，大陵穴咧就叫樞交通樞紐木火土，呢個咧就係土。嗱，所以咧，當我哋咧得閒嘅時候咧，你就需要咁刺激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嘅腕關節呢度咧，中間呢度咧有個叫大陵穴。大陵。咁呢個大陵穴咧就犀利，大陵穴咧就可以咧第一強心。係咪喺呢度啊？唔係，呢度呢條線嘅正中，呢條腕雲雲嘅正中，兩邊都係嘅喎，隻手嘅陰收緊嘅大陵穴就係啦，咁整榮樞跟住咧我哋咧就要4個手指位喺右呢個腕雲雲，咁樣咧自己度4個手指位。咁就喺呢兩條骨，呢條叫流骨，呢條叫尺骨。喺兩條骨嘅正中呢度咧，有個穴位叫艮史穴。艮史第4個穴位咧就叫做咧艮史穴。係咪呢度啊，師傅？我一日會幫你講，等你咁你咧就明白到咧呢個咧艮史穴咧整榮樞經木火土呢個係通。咁然後咧就係咧我哋呢個咧呢條走雲雲嘅正中，走雲雲嘅正中呢度咧就有個叫曲澤穴。曲澤呢個咧係曲澤。呢個係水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咧就合，呢個咧就水嚟。其實我哋人體呢個木嘅肝咧就屬木噶嘛，個心臟咪屬火咯。係啊。我哋嘅脾胃咪屬土咯。我哋嘅肺第肝咪屬金咯。肺。咁我哋兩個腎咧就屬水嘅噃。係啊。佢話咧五臟和諧，呢個五臟肝心脾肺腎，五臟和諧。咁呢個人咧就係咧冇病冇痛啦。冇病冇痛。因為好多我哋有病痛嘅時候咧，就好辛苦嘅。咁因此咧，我哋咧依家咧就要預防勝於治療，要講得呢5個穴位呢個咧就叫中衝穴。中衝穴。係啦，呢個咧係勞宮穴。勞宮穴。係啦，我哋自己左手撳右手，右手撳左手，係嘛？然後咧就要撳下佢。然後咧就大陵穴。大陵穴。係啦。跟住4個手指位，4個手指位就艮史穴。艮史穴。呢個咧就曲澤。曲澤穴。係咪呢度啊？呢就師傅會講你，但係咧
先要學咗啲動作先。哦咁變咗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先講起我哋嘅右手，講起右手，然後咧就去拍呢個自己嘅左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9下。跟住咧左手咧又去拍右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所以當你頭先咧周身經絡旋又旋嘅時候咧，就係咧隻手咧好似咧揸住杯水嘅時候咧，我見你練得好叻仔。嗱咁樣咧就呢個太極，用呢個好。咁佢咧就係咧唔可以跌嘅，知嘅唔可以跌嘅。即係啲杯水咧唔會倒瀉嘅，明白嘛？即係要練，慢慢練習，都要逐步嚟。但係你起碼肯練啊嘛。前64式，後64式，生叉螺旋功，係嘛？然後咧我哋咧就係所有嘢都係講陰陽同埋五行啊嘛。所以咧就要懂得咧，原來咧呢個咧就係手厥陰心包經。跟住咧轉身回頭心內風咧，就要眼望中指呢個中穴，明白嘛？即係要眼望中指中穴，全部咧都係要根據呢個經絡同埋穴位。當呢啲經絡穴位一打通嘅時候咧，呢個人咧嘅五臟六腑咧就開始咧平安健康。咁你肚腩就會一路咁縮細㗎啦。佢自己會氣化嘅，所以咧就要一步步循序漸進，千祈唔可以咧操之過急，明白嘛？唔可以操之過急，因為你自有嗰個乜嘢。咁你坐過嚟，師傅撳你呢兩個穴位俾你感受下，係嘛？你企喺度又得，你中意坐喺度又得。後生你都可以撳下㗎，你中意。通啊！撳咗先。嗱，咁你坐。咁我哋咧就係咧先教呢個4個手指，呢個四個手指要同生處，4個手指位咧咁樣就叫生處。佢話呢個五橫紋上生處，呢兩條骨嘅正中呢個位咧，你爭少少，你爭少少，擺翻住，唔好心急，唔好破啲心急。啱好4隻手指咧，就塞，因為每個人高矮肥瘦唔同啊嘛。咁呢個咧就叫艮屎。咁然後咧呢條紋嘅正中呢個咧就叫曲澤。明白嘛？咁我哋咧咁開有冇感覺？好痛，好痛。嗱，佢痛咧即係痛，痛實痛都得啦，係咪啊？唔一定嘅，個人感受。咁呢個咧就係咧叫做咧手厥陰心包經，呢個咧就叫整榮樞經合呢5個穴位。咁你自己咧就要同自己咧撳下佢，右手咧撳，左手依家撳整，慢住你咁急嘅點解？整人9下噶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好。跟住就榮，你可以推都得㗎。老公2、3、4、6、7、8、9，跟住大令啦，大令呢度1、2、3、4、6、7、8、9，就做得好喎。跟住4個手指，4個手指正中喺中間攞位，因為佢中間呢條線明白嘛？咁呢個就叫艮屎，艮屎穴係啦，又係咧9橫，然後咧就曲澤穴啦，曲澤明白嘛？通啦，係啦，通則不通，通則不通係啦，通咗佢就唔會痛啦，通咗就唔會痛係啦，所以我哋要打通經絡穴位，打通經絡穴位，打通經絡穴位就靠我哋練大硬氣功，一練嘅時候咧，佢一通佢嘅時候咧。哇！一理通就百理明啊嘛，你一條經絡通12條都通晒，所以就係要日子有功啊嘛，要千才百年，事無百日功啊嘛，啱嘛？你坐嗰邊我幫下胡生講，得啦，咪你試下嘛，有緣啊嘛，係嘛？因為個人高矮肥瘦唔同，嗱佢要自己度啊，嗱譬如咧。
佢嘅高矮肥瘦同你唔同噶嘛，所以呢個咧就一定要講明三個字，叫做同身處，即係同你嘅高矮肥瘦有關嘅同身處。咩叫同身處啊？咁嗱，我哋嘅中指中間呢一節咁為之一寸，咁佢呢個咧就係話佢最好咧就自己量自己。嗱有呢條咁話埋上嚟呢個咧，呢個就係咁呢個咧就係叫做間屎，咁然後呢個咧就曲直，係嘛？佢唔痛㗎，因為佢游水啊，係咪唔痛啦？係嘛？有少少軟地地輕微啊嘛，因為佢日日游水㗎，血通係啊，即係佢通過你㗎，血通即係佢嗰個咧經絡穴位通過你，明白嘛？所以咧呢個咧第一個咧就中衝，即係要輕輕咁樣夾，然後呢個咧就係咧輪弓，係嘛？輪弓然後咧就大力搞下咁樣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跟住間屎，即係如果我幫你撳咧就要咁或者你可以幫阿媽阿爸撳都得㗎，仲有個孝順嘅仔仔都可以幫媽媽咁樣撳，咁呢個咧就可以消除疲勞，消除疲勞，中間正中係嘛？曲直咁一般咧嘅次序咧就要咁咯，整榮樞經合，井榮樞經合係啦，咁肝心脾肺腎。肝心脾肺腎係啦，跟住咧就五臟和諧，冇病冇痛，所以我哋希望咧就係咧安而不病，係啦，壯而不老，所以呢個咧就要靠自己修行咁中醫嘅秘訣咧就喺12經絡奇經八脈，咁呢條咧就叫手厥陰心包經，其中5個穴位，明白？咁差唔多啦，可以熄機啦。好。